今日我哋就去試下一間用心製作、街坊價錢嘅串燒酒館。大家好啊，歡迎到陳師奶嘅 channel 啊！咁咧之前嘅幾個片段啦，我都嚟咗咧珠海寧溪嘅雙竹街去食嘢啦。咁我就都話呢度係好多特色嘅小店，而今日咧我就嚟咗一間新開嘅叫做雙竹酒館啊。咁呢一度咧，佢係有呢個嘅燒料啦、串燒去食嘅，咁咧亦都有一啲嘅8+1咧，可以俾你哋咧去試下。咁呢個咧，好香啊，叫做咧椰林樹影，好香，試下先，好好飲啊！如果咧大家係中意飲下啲雞尾酒啊，真係可以嚟呢度試下。呢度咧除咗雞尾酒啦，仲有啲精釀啦，咁同埋咧會有一啲嘅啤酒㗎。勁香，好香呢個嘅烤冬菇，試下先。終於有一間咧喺度嚟食串燒料咧，佢個醃料咧唔係孜然粉啊，但係佢呢個冬菇咧係好爽口，有汁嘅。但係咧佢主要咧，我覺得係咬落去個質感咧係好似你平時炆冬菇嗰種冬菇嘅口感。嚟呢度咧真係好有驚喜。原來諗住有個酸菜啦，就愛嚟咧開下胃咁樣，哇好靚咯！佢隻個酸菜大盤刀，佢咧呢度入邊咧係有呢一個嘅甘筍啦、西芹啦、幾頭啦、紅菜頭啦、青瓜，哇！等我試下個蘿蔔先，好有驚喜！你食得到咧？佢呢個酸菜入邊嘅食材嘅新鮮，佢係攞醋葉啦，另外咧佢有啲嘅黑椒咧再滲喺個面度喎，所以咧好香。呢度個老闆好有心思。嗱，呢一度咧，呢個就雞生蠔啦。咁咧，另外咧，呢一個咧就係雞嘅腿肉連埋個葱啦。咁咧，我就先試個雞生蠔。雞生蠔咧就會係滑啲嘅，試下先。佢嗰個燒料咧，呢個嘅醬汁咧好好，佢甜甜鹹鹹，然後佢再加咗少少咧辣粉落去咧，好惹味。好啦。而家咧就試個燒嘅五花肉，聞落去咧係好香，炭香味嘅。嗰度啲醬汁係真係好好食，好食啊！唔許過啦，佢唔係話就咁攞鹽燒，即係有時你出面就咁鹽燒啦，食翻個豬味啦。佢呢個咧有一個薄薄嘅佢個燒料汁，佢呢個燒料汁佢真係調得好唔錯，佢係少少嘅豉油嘅鹹味啦，入邊有啲甜啦，同埋咧佢係咧。你睇下，係好厚嘅佢嗰個五花腩。嗰邊咧，你係嗰啲燒嘅五花腩咧，薄ít ít噶嘛。咁燒完之後已經係乾柴烈火。佢呢個咧有翻咁上下厚身啊，所以食落去咧仲係好 juicy。嗱，鎮店之寶係咩嘢咧？就係呢個大家睇，係燒鰻魚啊，燒脆鱔啊。咁佢呢個鱔咧係每一日現劏嘅，試下先。我個鱔好肥，個皮咧烤到咧脆脆香香。啱啱好有個焦香味，但係佢係翻唔係燶嘅。佢呢個咧有海鮮嘅鹹香喎。食咗咁多肉咧，梗係要食翻啲蔬菜咧去解下膩啦。試下呢個燒辣椒先，好食啊！呢個有辣椒嘅香啦，同埋甜甜地啦。嗱，如果你話喂我唔飲8+1嘅，咁你呢一度咁咪好悶咯？唔會㗎，呢一杯咧就係冇酒精嘅嘢。係一個菠蘿特飲嚟㗎，等我試下先。有時啲串燒油嚟啦，香辣啦，飲翻一杯咧菠蘿特飲咧，哇爽！好啦，而家食個蝦先，哇，係燒到啱啱好啊！大家睇唔睇到啊？有膏啊！佢蝦頭咧好多膏，呢個咧係燒到啱啱好嘅。佢哋個火爐咧控制得好好。燒海螺好大嚿肉，試下先。燒菠蘿喎，嗱少少焦香。哇！如果大家嚟食串燒，菠蘿一定要嗌。
喺你食晒全部嘅肉類好流嘅時候，你去食呢個菠蘿，好正！哇，好多汁，滴汁噶。好啦，呢個咧就係吊籠，好食喎，好好食喎，吊籠好食喎。嗰啲牛咧係有啲糖啊，嗰啲熱不熱啊？嗰啲牛本身咧牛味加埋個甜味，又加埋個炭燒味，好香。如果大家中意食辣咧，呢度有啲辣粉咧，可以俾你哋，佢又唔會話滲晒落去，咁可以適合唔同朋友嘅口味咧，自己去點。你唔好睇佢薄薄地喎，睇好似好薄啊，但係食落去咧有嚼口㗎，有甘味。有嚼口，但係最重點，佢呢個燒烤咁薄，你食落去仲係有汁㗎 juicy。咁咧今日咧就嚟咗咧雙竹酒館咧去食佢哋嘅燒烤啦，同埋咧飲佢嘅一啲嘅特調嘅雞尾酒啦，無酒精嘅飲品啦，咁同埋有精釀啊嗰啲咁樣。咁咧整體嚟講咧，我係覺得咧老闆咧係好有一個嘅心咧，去設計佢呢個菜式嘅。我今日就介紹嚟到呢度，大家都可以嚟呢度試下嘅。其實雙竹街真係好多好多好食有心製作嘅小店咧，係等緊大家嘅發掘㗎。咁咧，我今日就介紹呢度啦，拜拜。